嗱，第五題佢就話嗰個curve C 咧個 definition 就咁嘅嚇。嗱，咁呢一度咧，其實你可以直接將佢differentiate 啦，又或者你可以將佢變成為 secant 乘 cosecant 嘅，可以咁樣去選擇，得唔得？嗱，咁可能我真係將佢當成為 secant cosecant，但係咧必定會大嚿好多嘅嚇。好啦，嗱咁而如果係就似乎要用個 product rule，似乎要用 product rule。嗱，咁始終係第一條啦。咁可能我寫一寫個 product rule 俾你睇一睇，就應該係咁嘅。呢個得唔得？嗯好啦，嗱，我提一提你啦。六個 trickle function，其中有三個係 C 字開頭嘅，其中有三個係英文字母 C 字開頭嘅。嚇，咁又點咧？原來咧 C 字開頭嘅 trickle function，佢哋嘅 derivative 咧一定有個負號嘅，即係呢度輕輕幫你去記一記。原來 C 字開頭嘅 trickle function 嘅 derivative 一定係負嘅。OK，，OK，嚇，好啦，咁繼續嚟啦。secant 嘅 derivative 其實係 secant tangent。好啦，而後邊嗰個係 cosecant 啊嘛，咁所以咪係有個負咯。而 cosecant 嘅 derivative 咧，其實就係 cosecant cotangent，得唔得？嗯純粹用公式嘅啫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始終 secant cosecant cotangent 嗰個運算化簡，我哋冇咁熟悉嘅，咁所以我哋可能喺呢一度咧，就會將佢哋變翻做 sin cosine tangent。嗱，唔一定要嘅，只不過咁樣去化翻做 sin cosine tangent 咧，我哋就可能比較容易見到其實係點做化簡。好，咁所以前邊咧就查剩呢兩個，後邊咧就查剩呢兩個，咁所以咧就會係 secant square 減 cosecant square，而呢兩個咧未必有得再約揀嘅啦，咁所以可能呢一個就已經係呢一 part 嘅答案，得唔得？嗯，可以係咪？可以。好嗱，可以就繼續啦。其實呢個4分咧，其實差唔多噶啦，事實上即係個分數。好，咁到 B part 啦喎。好，determine the number of stationary point of curve C 嚇，咁即係我哋睇翻啦。哦，stationary point 即係考慮 dy/dx 等於零嘅地方咯。咁所以 B part 第一步咧就已經係 consider 個 dy/dx 等於零嘅意思，咪即係頭先我哋呢一 part 嘅答案要等於零咯。可以嗬？可以。而原來化下咧，嗱，不過同樣嘅講法啦。呢一度咧，我哋用 sin cos，即係我哋用 secant cosecant，可能冇咁容易知道個化簡點做嘅。其實應該係咁嘅，咁所以係 tangent square x 等於一嘅，得唔得？應該等於一嘅，即係點？我哋再做，我哋前一步再做嘅話，我哋可能會將呢一個 sin square 乘咗過去右上角，咁咪變咗 tangent square 咯，哦，OK。可唔可以？嗯好啦，而去到呢一刻咧，我哋可能就睇翻題目 x 嘅範圍，原來係零去到 π，咁即係 quadrant one two，即係 quadrant one two。咁所以咧，嗱，即係我哋如果再做嘅話，當然我哋就會有 tangent x 等於正負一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係畫打十字嘅話咧，其實係4個 quadrant 都要考慮嘅。呢個知唔知啱乜？唔知。因為tangent 係正嘅。嗯就係 quadrant one three，tangent 嗯係負嘅就 quadrant two four，嗯。咁佢正負啊嘛，正負一啊嘛，咁所以哦咪，OK。正嘅嗰兩個 quadrant 要，負嗰兩個 quadrant 都要。但係今次我哋要嘅就係 quadrant one two，咁所以淨係呢兩嗯個答案已經 OK。咁所以咧嗯。答案就係有一個係 pi over 四，另一個係 pi 減 pi over 四，咁即係 pi over 四同埋三 pi over 四。點解淨係一二嘅？因為佢要零去到 pi 啫嘛，x 哦。嘅範圍淨係零去到 pi，咁所以咪淨係我 哦，highlight 咗嗰兩個 係。quadrant 咯，得唔得？啊，哦，OK。可以係咪？嗯，即係如果唔可以，其實我可以正嗰度拆俾你睇，負嗰度拆俾你睇嘅，但係其實一樣嘅啫，答案就可以哦。可以係咪？好嗱，之後到 part C，嗱 part C 咧就可能要用翻 part A 嗰個 derivative 嚟做啦，咁所以我唔查佢啦。咁不過 C part 似乎同 B part 就冇關嘅。好啦，C part equation of tangent 就 at the point x 等於 pi over 三。嗱，咁呢個 x 等於 pi over 三咧就淨係個 x 嚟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個 y 又好啦，個 dy/dx 都好啦，都未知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應該一次過揾晒 when x 等於 pi over 三，不論佢個 y 值。嗯或者佢個 derivative 嘅數值，咁但係其實呢兩個咧
就都係撳計數機嘅啫。誒，你等先啦，呢個係60度嚟，即係其實 Power 三係60度嚟噶嘛。嗯，係啊，咁所以有一個咧就係1 over 2，有一個就係開方3 over 2。咁所以譬如y 嘅數值咧，其實應該就4 over 開方3嘅。OK，而到後邊啦個 derivative 啦，咁啊 cosine 先嘅，咁所以就 reciprocal 應該係2嘅二次方啦，就減2 over 開方3嘅二次方咯，就應該係呢一個，都係啦，其實係撳計數機嘅啫。嗯 OK，好，咁啊 equation of tangent 咯，OK，喎，咁我哋咪 Point-Slope form 咯。嗱，咁但係我諗我寫翻你常見少少嘅 Point-Slope form 咯，咁就 y 減 y 啦，就 x over x 啦，就等於個 derivative。嗱，而題目咧就講到明佢要求個 equation of tangent 嘅 form 係咁嘅，即係 in general form 咯。咁我哋盡量去做化簡嘅啫，盡量去做化簡。但係問心咧，因為嘅啲數字嘅關係咧，其實呢一條數咧點化咧都唔會太靚嘅，點化都唔會太靚嘅。嗯嗱，不過啊，我哋可能對於呢一個 term 咧就做咗 rationalization 先嘅，即係上下，即係你撳機會化到噶嘛，事實上。嗯其實呢一個就係4開方3咯。如果你撳計數機嘅話，咁所以我哋會詮釋成3倍，因為我哋見到有份數啦，另外再有份數就詮釋成3倍，得唔得？然之後就調翻啲位置咧，其實咁就算嘅啦。你等陣先啊，應該你本書後邊嘅答案咧又係嗯，錯嘅。哦，冇錯，啲正負號應該就係咁嘅。咁啊，同你後邊嗰個答案咧，啲正負號好似有少少分別，有一個正負號唔同咗嘅。咁但我 check 過嗰個正負號應該冇問題嘅嚇，嗰個就係個八派。我計到係減八派，佢後邊答案係加八派嘅。咁但我 check 過應該係減先正確嘅。咁唔好理會佢啦。咁總之嗰個做嘅流程或者做法就係咁嘅，得唔得？嗯因為其實我哋最主要咧，其實我哋最主要就係講緊點樣揾 derivative 嚇，因為你 tangent 咧，其實個做法都係咁嘅啫。喂，即係你 equation of tangent 啊個做法，如果你揾完 derivative 咧，其實就同其他 section 嘅做法冇分別嘅。好啦，咁啊呢一題咯喎，嗱，其實6同埋7咧，我諗我即係是但做一條俾你睇嘅啫。我諗我應該要嗯做第6啦嚇。咁但係其實呢個唔係公式嚟嘅咩咁樣樣嚇？咁其實咧，佢就應該係想我哋 base on 淨係知 sin 同 cosine 嘅 derivative 情況之下，其實係 cosine 咯，cosine 嘅 derivative 係負 sin x 啊嘛，咁去證明佢呢個題目。好啦，咁其實佢個 y 咧係 secant 啊嘛，咁咪即係 cosine x 嘅負一次方咯，呢個得唔得？嗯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揾佢個 dy dx，而用嘅方法咧就係用 power rule 同埋用 chain rule 啦，即係咁，所以先 differentiate 個次方啦，就次方減一，唔係次方拉落嚟成次方減一，再 differentiate 裏邊就會係呢一個，可唔可以？可以，OK，好，咁之後就做化簡啦。咁有兩個負號啊嘛，咁咪抵消咗咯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亦都有兩個 cosine，咁可能咁寫嘅，咁所以就會有個1 over cosine 啦，同埋 sin over cosine，咁咪呢兩嚿咯。OK，咁啊完咗噶啦。不過問心佢呢度話係 exam type question 咧，其實正常就唔會，因為如果真係咁樣出，實在係比較容易。暫時可以係咪？可以，好啦，嗱，第十呢一條咧，佢係即有關係到inverse triple 嘅 derivative，咁所以咧，我都寫一條公式俾你睇先。原來咧，arctangent 嘅 derivative，嗱，你要知道而家我寫個負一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 arctangent 嘅意思，就唔係 tangent x 嘅負一次方。呢個你分得清楚㗎，係咪？即係點？哦，即係，個意思呢個負一其實唔係次方嚟嘅，嗯，哦，係 係啊，inverse 嘅意思。哦O 唔 OK？分唔分到，OK，嚇？咁啊，唔好嗯撈亂啦。又或者當然啦，好似題目寫 ARC 咁啊，唔會撈亂咯。咁不過通常我哋唔會寫 ARC 嘅嗯嚇。OK，好啦，咁啊，黑色筆我寫咗嗰個係公式啦嚇。咁你哋都當係公式咁樣去做嘅啫嘛，係咪？係，好啦，嗱咁所以咧，佢 A part 佢應該要我哋要寫，嗰個係即係公式提我哋自己嘅啫，可唔可以？，OK，好啦，咁佢叫我 A part 叫我哋揾個 dydx，咁但係我哋揾完 dydx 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個 x 係會代埋數字落去嘅，就係 root 嗯 3 over 2啦嚇，咁唔好理佢住啦。咁我哋無論如何都係 differentiate 咗佢先嘅。
好啦，咁而嗯我哋會見到咧，其實我哋應該係用 quotient rule，我哋應該係用 quotient rule。好啦，嗱咁但係因為今次可能比較大嚿，我可能 let u 同 v 啦，咁 u 咧就係分子嘅嗰一嚿，而個 v 咧就係分母嗰一嚿。咁好簡單啦，你個 dv dx 咧就梗係一啦，咁大嚿嘅係 du dx 啊嘛。好啦，我哋先會見到嘅，我哋要 differentiate arctangent。咁所以應該係一 over 一加 angle 嘅二次，得唔得？未寫完嘅，嗯，得唔得啊？可以。前面嗰一個淨係 arctangent 嘅 derivative，然之後我哋仲要 differentiate 個角度，即係有個嗯，二，可以？可以。好啦，咁所以個 dy dx 啊，我哋唔代數住，咁就 d 係一個啦。嗱，做咗少少化簡嘅啦，就乘第二個，就加 d 第二個，就乘翻第一個，得唔得？嗯，OK。O.K. 好啦，嗱咁因為人哋叫我哋揾嘅係 dy/dx when x 係某個數啫，咁所以我哋未必需要化到好靚俾佢。咁我哋而家嗱嗱聲去代數。咁啊，二 x over 一加四倍嘅 x square 加翻 arctangent root three，你睇下呢條式得唔得？嗯，OK。好啦，嗱而前邊嗰一嚿咧，其實講真就淨係撳計數機嘅啫。嗯，咁應該係 root three over four 嘅。如果冇，咦唔會 over four 嘅應該啊，唔會，梗係唔係 over four，over 咦唔係喎，真係四嚟嘅喎，O 唔 OK 啊呢個？等陣啦，咁我撳下。嗯，係咪做錯數啊？我都計到三個 percent。但係冇可能嘅噃，因為如果係冇可能會出到佢嗰個答案嘅。我係咪因為乘多咗一個 square 啊？哦，唔係喎，啱啊。哦，唉嗯，sorry，呢段片到時剪都係麻煩㗎啦。好啦，梗係錯啦。我頭先寫嘅時間我用咗 product rule 啊，點會係 product rule 啫？用 quotient rule 啊嘛。哦，係咪啊？唉，用 quotient rule 啊，點會係 product rule 啊？嗯分母二次方，d 分子乘分母減 d 分母乘分子，唉，O 唔 OK？嗱，咁啊都係啦，唔化簡啦，即係其實佢有得化少少嘅，不過唔多啦。知頭先錯啲咩啊？嗬？知。啊，都好明顯啦，即係根本上就唔係用嗰個方法啦。好，咁啊二開方三 over 二，其實而家呢度就同頭先我哋有做嘅某啲 term 好類似噶啦。嗯好，咁明顯知嘅就係、第一個即係分子第一個數應該係開方三 over 四啊嘛，係嘛？嗯而第二個數即係全部係撳到計數機㗎，第二個數應該係 power 三嘅，第三個數應該係三 over 四。好啦，之後呢個得唔得？ ，OK。將全部呢三個數倍大12倍，因為我哋唔想再有分數，咁所以答案就係呢一個嚟㗎啦。嗯，咁如果你唔好啊，乘嘅話得唔得㗎？唔得，因為題目講到明，佢要求個答案，OK。即係你唔成得，你唔成得，你咪照抄答案咯，即係效果一樣嘅啫嘛。嗯好唔 OK？，OK。好 B part 嗱 B part 就小心啦，因為佢要揾嘅 equation of normal 而唔係 tangent。好啦，咁不過當然啦，佢亦都係講緊喺同一點啦，就係 x 等於 root three over two 啦。咁個 y 咧仍然係冇揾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會代翻個 x 係呢一個數，揾咗個 y 先。個分子我哋知道係 pi over 三，咁所以咧個化簡啊。咁啊，都少少肉酸嘅，得唔得？OK。即係呢度有機會啦，即係都係做埋 rationalization 啦。咁就，但係其實都好大嚿，其實係呢一個嚟嘅。邊個啊？將呢一個數啊嗯，rationalize 變呢個咯。嗯但無論邊個都係好大嚿。好啦，咁所以我 equation of normal 啊，嗱咁你要即係千萬要記住，我哋揾嘅係 normal 而唔係 tangent。好啦，咁所以就 y 減 y 等於個 gradient，個 gradient 咧應該係呢一個嚟嘅。嗱，我照寫先，邊個？你睇下跟唔跟到？點解係咁寫？最大問題係 grad，即係最要小心係 gradient 嘅啫。唔知，但係咧 normal 嗰個 gradient 係點樣啊？即係乘負一嗰個。係negative reciprocal 係咧係。嚇得唔得？喂，你本呢個書好奇怪係。喎！嗯，真心，你本書好奇怪喎本書變到好奇怪。！B part 嘅答案有錯嘅喎，佢 B part 嘅答案嗰個 tangent 嚟嘅喎。嗰個
A 答案好多都錯，唔知點解。係咯，搞唔掂喎。唔係，你等陣先，嗯你等陣先啊。哦，唔係啊，sorry，今次屈錯佢添，今次話錯佢。其實個 gradient 係我寫錯，係我都唔記嗯，得有 negative 但係冇 reciprocal。點解嘅？哦，係喎。頭先我就係 negative 咗，但係冇上下倒轉啊嘛。呢個先啱，呢個先啱。個寫法係咁得唔得？嗱，check 過晒啲算式都啱噶啦，好唔 OK？OK。嗱，然之後寫到呢一度兩樣嘢，第一樣佢冇今次題目冇要求你要化成為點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就咁抄佢後邊嘅答案你睇睇，我係不過又唔係嘅，我唔直抄啦，我照寫咗先。佢個 form 類似係咁嘅啫，即係今次想你知嘅係，因為今次我哋想化簡的話，就算你想化簡的話。似乎冇乜得嘢好化，所以其實佢後邊答案呢，最終答案啊，其實係同而家呢一個係好類似嘅，只不過啲正負號寫法有少少唔同，咁啊當答案㗎啦。OK，嗯，得唔得啊？就冇乜得好化嘅，事實上。好，可以繼續。可以。好嗱，可以嘅話呢，咁我哋就講第11題。咦，sorry，哦，佢應該係個題目打嘅時候打錯咗啫，我以為有 part A 啊。即係我以為呢個係 part A 有 part 嗯。B，但係原來冇嘅，嚇得呢一 part 嘅哦。啫。佢個 A 應該係 A curve C 咧，應該係大細階問題。好嗱，今次啊，佢俾咗個 function，但係佢係 x in terms of y 嘅，係啊，嗬。嗯。而你會見到最終我哋揾 dy/dx，但係個 dy/dx 咧，佢右手邊係 in terms of x 嘅，佢右手邊係 in terms of x 嘅。嗱，咁所以我哋可能會有兩個做法嘅，我哋可能做法有兩個嚇。做法一咧就可能係揾咗 dx/dy 先，然之後咁我哋教 chain rule 嘅時間，我哋有教過就係、其實 dy/dx 係1/dx/dy 啊嘛，有冇印象？嗯。就可能揾呢一個，可能揾呢一個，又或者，即係呢個係方法一啦。方法二咧，原來我哋可以嘗試 make y the subject 嘅。其實呢條唔算好難做嘅，你要 make y the subject，即係其實個 y 啊，講到尾其實係 cosine root x 嚟嘅啫，所以就唔係真係話會好難做嘅嚇。咁不過我諗我照用翻方法一啦。方法一應該係佢想你用嘅方法嚟，好冇？嗯。好。咁而如果係咧，就真係揾 dx/dy 噶咯喎。哦，咁冇嘢嘅，我哋先用 power rule 次方拉落嚟，就次方減一，呢個係個二次方嘅 derivative，得唔得？嗯。好啦，而然之後都係啦，又係寫公式嘅時間啦。咁其實咧，你 cosine 咧個 derivative 其實係呢一個嚟，cosine 嘅 derivative 其實係呢一個嚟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再用 chain rule 做咯喎，就 differentiate 裏邊即係 cosine 就會係呢一個，跟唔跟到？嗯。好啦，咁少少化簡啦，不過都真係少少嘅啫。嗱，之後我哋要一個 dy/dx 啊嘛，咁所以就將上邊嗰個答案就攞個 reciprocal 個負號寫翻喺中間，得唔得？ OK。好啦，咁我哋咪應該做完咯。但係你會發覺你 compare with 個答案咧，我哋而家寫嘅係 in terms of y，而佢個答案係 in terms of x，咁點算咧？原來我哋有啲地方可以做化簡，例如其實你呢一嚿數我哋知係咩嚟嘅，呢個咪 root x 咯。嗯。同樣其實你呢個 y square 我哋知咩嚟㗎？咪呢一度咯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將呢度轉寫法，寫翻成一減 cosine square root x over 2 root x，呢個先係答案，嗯。得唔得？嗯。啊，咁但係同頭先一樣啦，因為都係證明啊嘛。其實你做到呢一步，當然啦，如果你有睇翻題目，佢個答案應該係嗰個款嘅，咁你就知道你寫到呢一步都好啦，唔會係 final answer。咁你咪諗點樣去做運算化簡變成為佢嗰個，嚇諗到固之然好，但係你諗唔到唔緊要，你可以照抄翻佢俾嘅答案。嗱，其實第12題咧就係呢個練習最後一題啦。其實但係如果你問我咧，其實呢一題同頭先我哋上一節嗰一題咧，其實應該對調嘅。OK 嚇，應該呢條做先，頭先嗰條應該做後先啱嘅。咁點解咧？咁好啦，嗱，我哋都係會見到而家個 function 咧，其實就係 x in terms of y 嘅。咁而佢 A part 咧就都係叫我哋揾 dy/dx。咁不過咧，
佢揾 dydx 就 in terms of y 嘅，佢 part B 咧先同樣叫我哋揾 dydx 就 in terms of x。咁所以其實咧第12條應該係做先過頭先嗰一條。點解咧？好啦，嗱我哋都係 differentiate 就咁揾 dx dy。咁而 cosecant 咧，因為 C 字開頭，所以係負嘅。而佢咧個 derivative 就係cosecant theta 啦，就 cotangent theta 咁樣嘅。呢個得唔得？未寫完嘅，嗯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寫完前面呢一撇咧，就 differentiate 咗個 cosecant，咁再 differentiate 個角度，就得出個5，呢度應該可以。嗯好啦，咁所以個 dydx 即係 sorry dx dy 咧，本身就係咁樣嘅，個 dx dy 本身就係咁，但係你唔好忘記人哋叫我哋揾嘅係 dydx，咁所以我哋就要寫翻而家呢一個嘅 reciprocal，我哋要寫翻而家呢個嘅 reciprocal。如果你問我咧，其實靚啲嘅，即係其實靚啲嘅寫法，可能其實係呢一個嘅，得唔得？嗯嗱，但係佢答案嘅選擇咧，竟然係咁寫嘅，得唔得？咁當然咧，其實呢兩個都係相同嘅啫。咁我只不過話上面嗰行咧，就係大部分人同學會寫，因為其實我哋會有個 intention 就係如果得嘅咧，都係 in terms of sine cosine tangent。咁但係佢答案後邊咁寫，亦都無妨嚇。佢 A part 答案佢寫最低，即係最底下嗰個，亦都唔係冇道理嘅，因為 part B 嚇。咁不過無論如何，part A 呢度可唔可以？可以。好啦，咁到 part B 啦。嗱，part B 咧，其實咪又係叫我哋揾 dydx，咁點解又要再做咧？因為今次咧係 in terms of x。其實 part B 咧係唔關呢一課事嘅。part B 其實係唔關呢一課事嘅。part B 係關 trickle 事嘅。好啦，即係點咧？其實本身呢一嚿其實咪就係 x 咯，得唔得？嗯嗯好啦，咁而另外我哋對於cosecant 同埋 cotangent 係有個關係式噶嘛，嗯係呢一個啊嘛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原來咧，除咗上一行嗰個 cosecant 5y，我哋可以寫做 x 之外咧，原來個 cotangent 5y 咧可以變成為 x square 減1嘅開方根。最終答案就係呢一個。B part 就做完噶啦，所以就話 B part 其實係唔關 differentiation 嘅事嘅，佢反而係關 trickle 嘅事。但係佢評分就好搞笑啦，因為 A part 咧就2分，B part 係4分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答卷嘅話咧，你可能即係最好寫埋呢一啲俾人睇，即係 recall 翻條公式出嚟。咁所以 cosecant 5y 咧就係 x 啦，所以 cotangent 5y 咧其實係 root x square 減1，因為你驚人哋唔知有咩位置俾分你啊，如果唔係。OK。OK，咁呢條就係咁樣嘅啫。嗱，咁呢個練習即係trickle 嘅 derivative，亦都係講到呢一度嚇。咁下個 section 就到 parametric differentiation。咁 parametric differentiation 就梗係關 parametric form 事啦，或者 parametric equation 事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問心咧就冇乜嘢好講，夾硬要講咧就一條公式嘅啫嚇，就一條公式。嗱，咁我寧願咧就提翻你少少嘢。就係 chain rule 啦，chain rule 其實我哋嗰度就會講點解 derivative，我哋會借咗份數嘅一個表達方法嚟代表 derivative，就係因為咧原來 derivative 有啲 property 咧就同份數嘅約簡好類似，例如 chain rule 嘅呢個公式，呢個公式係 chain rule 噶嘛。嗯咁咪好似即係如果唔知啊，你俾咗小學生去睇呢個公式咧，佢會以為好正常啊，份數係咁樣約簡噶嘛而佢就唔知原來呢一個係一個 differentiation 一個好深嘅一個公式就因為 derivative 或者 differentiation 有啲 property 同份數約簡好類似，所以我哋就會借咗份數嘅 notation 嚟表示 derivative。而當然啦，另外頭先我哋都會有做嘅就係、即係頭先嗰條，就係、我哋由 dx dy 可以揾 dy dx，而嗰個方法亦都係極似份數化簡嘅，得唔得？嗯而而家我哋話我哋做 parametric equation，嗱我提翻咩叫 parametric equation 先？OK，嗱你睇下上面段文字啊，佢話如果本身個 function 係 defined parametrically，OK，我哋唔想 convert into Cartesian form，我哋想保留住 parametric form。乜嘢叫做 parametric form？就係 y 等於sorry，可能係 x 等於 ft，y 等於 gt。
明我咁寫係咩意思？嗯即係分別F 係 function of t，而 G 都係 嗯 function of t 我哋想保留住，而唔變翻做 Cartesian form，可唔可以直接揾 dy/dx？原來係可以，好簡單嘅啫。其實咪就係各自揾dx/dt 啦，咁咪即係 f-t 啦，同埋 dy/dt 啦，咁即係 g-t 啦。呢兩個當然係揾到噶嘛，得唔得？嗯原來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個類似分數嘅化簡方法，咪就係 dy/dt over dx/dt 咯。呢個都係同分數化簡係同一個原理嘅啫嘛，見唔見啊？嗯咁所以就已經講呢一 part 內容已經講完㗎啦。哦好簡單嘅就係呢一 part。嗱，你見佢得兩條 example，咁之後就到呢個練習啦。OK，嗱咁當然啊，我可能都寫少少俾你睇，即係就算第一條佢唔係 exam type 啦，咁可能我照寫俾你睇。嗱，唔使寫得多嘅，我可能揀少少啦。譬如第一題，譬如 G，譬如 I，譬如 M，我做呢四 part 俾你睇。好冇乜分別嘅。譬如 A part，佢個 dx/dt 就係二，佢個 dy/dt 就係二 t 減三，冇問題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個 dy/dx 咧，其實就係 dy/dt over dx/dt 做完㗎啦，得唔得啊？嗯係咁簡單嘅啫。哇，有少少後悔揀 part G 同你做添，原因係因為 part G 要用 quotient rule 啦，不過哎呀冇大步，算啦。咁呢度可能長啲嘅，D 分子乘分母啦，就減 D 分母就成分子咁啊唔做化簡啦。咁啊 dy/dt 就都係 quotient rule，D 分子乘分母減 D 分母就成分子，係咁啦嗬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將個 dy/dt divide by dx/dt 嘅話咧，嗰兩個分母會約走咗，見唔見啊？嗯嗱咁我唔太快做啲化簡啦，咁所以淨係兩個分子相除嘅啫。而原來好多嘢係 cancel out 晒嘅，好多嘢係 cancel out 晒，分子剩翻負四 t 啦，而分母就二減二 t square 咁所以仲有少少嘢化簡嘅，就約走晒啲二啊，同埋個分數啦，即係同埋個負號啦。咁所以似乎係呢一個答案咯。嗱，希望冇錯啦，因為都做得比較快，可唔可以？可以對咗答案啦，係冇錯嘅個化簡。好啦，Part J 都係啦，不過 dx/dt 即係亦都係你有公式啊嘛，有公式即係咩咧？個運算本身係好公式化嘅OK，咁而然之後你咪用翻公式，咪即係將個 dy/dt 寫上邊，dx/dt 寫下邊，然之後寫完之後嘗試有冇得化簡啫嘛。OK，咁當然啦。普通嘅 function 嘅 derivative 你要識啦，即係譬如 part m exponential e 嘅 x 即係 e 嘅 t 次方個 derivative 就係 et 個減五冇咗咁，呢啲你要知啦。譬如 dy/dt ln(t) 咁個 derivative over t 呢啲你要知。OK，嗯咁所以dy/dt dy/dx 啦，咁就係 dy/dt over dx/dt。咁所以嗱之後只不過係化簡，咁似乎化到咁就已經完㗎啦，咁咪做完咯。嗯 OK，嗱咁不過你要留意啊，喺 parametric differentiation 嗰度咧，我哋個答案係會 in terms of t 嘅，我哋個答案會係 in terms of t 嘅。好啦，嗱不過其實前邊呢啲 p 應該都唔使做噶啦，因為我估後邊 e 嗰啲都係類似，係啦，後邊 e 嗰啲會難啲添。咁啊，我哋可以睇一睇exam type 如果冇問題，我哋就講呢一啲，有問題先講翻二至五嘅嗰一啲。類型係類似，咁當然後邊嘅六打後嗰啲係難少少嘅，因為其實咧下個 section 係 implicit function 咧，嗰度反而係重要少少嘅。如果即係relatively 得唔得？嗯會講得太快啊？個parametric form 嗯，有少少快咯，但係都 OK 嘅。係嘛？因為其實係嗯齋用公式嘅啫，即係我做 differentiate 嗰陣時可能做快少少，因為做 differentiate 嗰陣時係前幾個 section 嗰啲嘢嚟嘅，即係你會發嗯覺咧。你會發覺我哋而家 D 嗰啲 function 咧，可能係越嚟越淺嘅，反而係冇你開頭學 chain rule 或者學 power rule、quotient rule 嗰陣時嗰啲練習咁深嘅。而家嗰啲 function 總會越嚟越淺嘅，竟然係。好啦，呢一條佢條 curve 就 parametric form 啦佢就話我哋要揾嘅 tangent，我哋要揾嘅係一條 tangent，而佢係點咧？
佢係 parallel to 後邊呢條線嘅，OK，咁佢又叫我哋揾條 tangent 嘅 equation 啦，咁當然啦，粉紅色嗰個資料咧就係幫我哋揾其實個 point 係邊，所謂 point of contact。好啦，咁唔好理佢住啦，我哋都係要揾 dy/dx 先嘅。嗱，但係個 x 個 x 不過算啦，個 x 我哋可以用 quotient rule 或者用其他方法都得嘅，咁不過算啦，我照用 quotient rule。D 分子成分母減 D 分母成分子。嗱，你慢慢睇一睇個 derivative，即係睇下知唔知點解係咁樣寫。嗯咁所以個 dx dt 就呢一個，咁啊 dy dt 啊梗係簡單啦，dy dt 係二啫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個 dy dx 就會係呢一個嚟嘅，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嗯嗱，而因為我哋而家要揾嗰條 tangent 去 parallel to 紅色嗰條線，咁所以即係個 dy dx 應該係相等嘅，咁咪即係一咯。知唔知點解？因為粉紅色嗰條線嘅 gradient 係一嚟㗎嘛，嗯，哦，OK，即係你 y 就係 mx 加 c 啫嘛，事實上係。嗯嗱，咁我啱啱寫完呢一步咧，就跳咗少少步驟嘅，你睇下跟唔跟到？OK，你等等啊，哦，唔係啊，sorry，有啲計錯數，呢度冇咗個5t 嘅，你睇下係咪？揾 dx/dt 個分子化錯咗嘅，呢度減3t，呢度加3t，會 vanish 咗嘅個 t。嗯頭先做心算心急咗少少，誒，你等陣先啊，嗯嗯咁OK，咁所以個 t 係正負2嘅，得唔得？嗯，但係個負二係 rejected 嘅，你諗下點解？因為 T 大過零。係啦，係啦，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終於可以揾到對應嘅 x y，有 t 啊嘛，有 t 咪可以揾到對應嘅 x y 咯，因為其實嗰啲 x 同 y 都係由 t 計出嚟嘅啫，咁個 x 咧就係-3，個 y 就係4，可唔可以？嗯咁個 equation of tangent 咁就 point slope form 噶咯噃，咁就 y 減 y 啦，等於 gradient 就 x 減 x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y 等於 x 加7。咁點解做下？點解頭先做到呢一步，咁我會知道可能計錯數咧？係因為做到呢一步，我再撳即係想 solve quadratic 嗰兩個答案係爛數。咁爛數唔一定錯，但係爛數錯嘅機會大。咁所以我就 trace back 翻前邊嘅運算，有冇邊啲係大機會出問題嘅咧？咁啊 check 咗先就係咁，好唔 OK？，OK，可以係咪？好嗱，咁第7條，嗱其實條條都差唔多嘅啫，都真係差唔算太困難嘅。嗱 A part 即係 A part 就呢條成題7分8分啦，即係佢俾多啲即係機會我哋去攞下分啦。好，咁parametric form 啦，咁我哋揾啲 x/dt 啦，咁先 D 個次方啦，再 D 個 sin，跟唔跟到？嗯可以係咪？嗯好，咁之後就 D cotangent 就變 cosecant 嘅 square 都冇問題啦。嗯，好，之後 dy/dt 咁寫出嚟咧就係咁嘅，寫出嚟咧就係咁嘅，呢個應該可以。可以。但係咧呢一個係肯定有得化簡嘅，呢一個係肯定有得化簡，起碼數目字會變成negative half 先啦。好啦，咁而事實上最終可以化成為 cosecant 3次乘翻 secant 1次嘅原因，呢兩個就會變成為呢個3次，而一 over cos 咪即係 secant。你係唔係化到我最尾嗰個唔緊要，但係唔可以前邊嗰步做答案。咩意思呢？其實你同樣可以化成為咁嘅，你同樣可以化成為咁嘅，一樣嘅，呢兩個係完全一樣嘅，只不過寫法唔同。但係無論如何，你唔可以尾二嗰個做答案，因為尾二嗰個係未化簡完，得唔得？嗯可以。好啦，咁B part 嘅咯噃。好啦，嗱 B part 揾 equation of tangent 啦，而佢就話 at the point 個 parameter t 就係 power of 6咁所以我哋由呢個 power of 6咧，我哋可以揾到 x 係幾多啦，y 係幾多啦，甚至乎個 dy/dx 咁都係代數嘅啫。咁 power of 6就即係30度啦，咁所以就5即係後方3啦。而個 y 應該就係30度，係啦，應該呢一個麻煩少少係個。我寫紅色嗰個啦，其實寫邊個冇乜所謂，因為拉尾其實都係撳數機嘅啫。8/開方3負嘅應該係呢一個。如果我冇撳錯撳機嘅啫，可以可以。即係呢計數字出嚟嗰一啲咧，咁反而就少問題嘅因為到時你可以自己撳機。好啦，咁所以 equation of tangent 都係啦，就係 point slope form 啦，
就 y 減 y 等於 gradient 乘 x 減 x。之後嘗試做化簡啦，就全式乘開方3倍，就大概會係咁，得唔得？咁之後就移翻啲位嘅啫，嗯，可以？可以，OK。嗯，嗱，但係問心我做到個答案同佢後邊係唔同㗎。今次我又唔會話佢後邊係個答案錯，但係撳機頭先又唔覺有乜。OK，應該係呢一度，應該係我錯。咦又唔係啊？唔係喎，見唔到，算啦。嗰啲運算你即係之後自己 check 翻啦。個做法就冇問題。OK，好嘛？嗯，好，8題。好啦，嗱咁唔緊要啦。咁可能我放慢少少個運算，就唔好寫得咁急啦。第8題。嗱，佢本身就已經講咗有點叫 point A 啦嚇，而佢嘅 coordinates 就係呢一個。咁 A part 咧，佢係叫我哋揾翻對應嘅 parameter。A part 佢叫我哋揾翻對應嘅 parameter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 consider 即係 A part 啦，就起碼係4 sin t 咧，就會等於2√3，得唔得？嗯，你明係做緊啲咩㗎嗬？嗯，好，咁會有 sin t 等於 √3/2啦。咁個 t 嗱，而因為佢個題目講明個 t 係 between 0 派嘅，咁有問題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如果我哋就咁睇 sin t 等於 √3/2咧，其實個 t 有2個選擇嘅，因為你 cosine 1、1、2都得啊嘛。咁如果個 reference angle 其實就會係 arcsine power/2啦，咁就係 power/3嚟嘅。咁所以係會 power/3或者派減 power/3嘅。其實呢度得唔得？嗯，但係題目嘅問句翻到 value of t，所以 t 應該得一個，唔應該有2個嘅。OK 嚇，嗱，咁呢個點咧？你等陣先啦，我試下開翻個分數睇。得2分，奇怪少少喎。呢一度咧，我哋可能會將呢一個2 power/3搭翻落個 y 嗰度，咁發覺係負數嚟嘅。我講多次啊，我寫咗嘅計到2個 t，呢度你冇問題㗎嘛？係咪？冇，但係我哋睇翻 A part 嘅問句，佢嘅意思個 T 應該得一個答案嘅啫嘛，唔應該有2個噶嘛。咁所以似乎而家寫嘅呢2個應該有一個係要 reject 嘅。咁我哋就會嘗試將呢一個就塞落去揾個 y，你會發覺個 y 會係負數嚟嘅。咁但係冇可能噶嘛，因為呢一個個 y 係正噶嘛。咁所以呢一個咪要 reject 咯，明唔明嘅意思？嗯，可以係咪？可以，可以。好啦，嗱咁揾完個 parameter，咁睇下 B part 啦。嗱，佢 B part show the equation of L，咁個 L 就係個 normal，小心啦，佢係個 normal，唔係個 tangent。咁唔理啦，係唔係都揾咗個 dy dx 先㗎啦？咁都係啦，揾 dx dt 啦，就4 cosine，亦都揾 dy dt 嚇，咁就負2就 cosecant cotangent，可唔可以？嗯，嗱，其實咧，之前我咪係咁多，即係咁狂寫呢個款俾你睇啊？就係呢兩個 over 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咁睇你中意啦。其實你可以一次過呢兩個 over 先撳計數機又得。你唔中意咧，其實你可以獨立將個 dx dt dy dt 代完個 t 落去計咗數先再 over 嘅。明唔明個分別係咩嘢？唔明？唔明，即係我哋可以獨立揾咗 dx dt 同埋 dy dt 係幾多先？哦，然之後再將嗰兩個數值 over，嗯，明唔明嘅意思啊？明啦係咪？嗯，好啦，嗱咁我哋我撳機嘅啫，個 dy dx 咧就原來就係2/3啦，即係當然呢度講嘅 dy dx 咧就係當個 t 係 power/3嘅時間。好啦，咁你要小心啲乜？今次揾嘅係個 normal 而唔係 tangent。好啦，咁所以咧亦都係啦，我哋有個 point，個 point 本身係俾咗我哋噶嘛，有個 gradient，但係 gradient 唔係2/3，係 negative reciprocal of 2/3。咁所以咧就寫公式啦 equation of normal 嗯， y 減 y 啦，等於 gradient 係-3/2乘翻 x 減 x。OK，咁全式可能倍大6倍啦，咁之後就再做化簡嘅啫，得唔得？嗯，可以係咪？可以，係奇怪嘅，奇怪啲乜咧？個答案又同後邊唔同。不過今次我哋做個運算，你等陣先啊，你等陣先，我撳一次。好，第9題，咁都係啦，俾咗 x y 嘅 parametric form 我哋啦，然之後俾咗 point P 嚇，而就話咩咧？喺 point P 嘅時間個 gradient 咧係2嚟嘅嚇，咁佢 A part 就叫我哋揾 coordinates of point P，咁呢度要小心啦。佢揾 coordinates of point P 咧，意思係即係 x y，咁我哋咧應該首先係要揾咗個 dy dx 先嘅。
咁揾 dydx 即係要揾 dx/dt 同埋 dy/dt 先啦。咁啊 2t 加一啦，同埋就 2t 減十。咁所以個 dy/dx 咧就係呢兩個相除。咁揾嚟做咩咧？咁因為佢俾咗個 gradient，我哋就係2，即係 at a point P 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 consider 呢個 dy/dx 等於2，就希望可以 solve for 個 t。而如果你 solve 到個 t 出嚟咧，咁其實我哋咪揾到個所謂 xy 咯，得唔得？嗯真係揾到個負六啦。咁所以個 p 嘅 xy 咧，應該就係即係負六嘅二次減翻六啦。哎呀，唔敢寫啦，就咁撳機算啦，係咁樣寫仲麻煩。30啦，同埋101，得唔得？嗯好啦，嗱，而佢 B part 就叫我哋揾個 equation of tangent。嗱，咁 B part 係極簡單嘅，因為喺而家呢一刻咧，我哋已經知道 point P 嘅 coordinates，亦都知道對應 gradient，咁所以就咁寫算式嘅啫，就 y 減 y 就等於 gradient 乘翻 x 減 x，咁所以就 2x 減 y 就加41等於0嘅，可以？嗯好，嗱，C part，佢叫我哋 show that the tangent，即係頭先 B part 答案，at point P，即係頭先嗰個 B part 答案啦，就唔會再 intersect the curve again。嗱，呢一個咧，我會話可能係特別少少嘅個做法。首先，你明唔明 C part 想我哋做咩先？嗯，明唔明 C part 想我哋做乜嘢？想即係佢唔會 intersect 嗰個 curve，即係咁點做啊？又或者，或者我咁問啦，揾咁點做啊？揾咗個 tangent 先，然後佢揾咗咯，B part 答案咪 個 tangent 咯。嗯之後咧？之後將佢等於個 curve。但係我哋冇 curve C 嘅 Cartesian form 喎，我哋冇 curve C 嘅 Cartesian form 喎，我哋得 parametric form 啫喎。咁所以係點做咧？嗱，即係佢唔係難，但係你可能未必有見過咁嘅做法。嗱，你知 C part 想做咩噶嘛？你係唔知點做啫嘛？好啦，原來係咁嘅，我哋會將 curve C 嘅 parametric form 塞翻落去條 tangent 嗰度。其實同你諗話做 simultaneous 係好類似嘅。其實呢度類似 substitution 嘅，只不過咁我哋 substitute 嘅話咧，就唔係濕個 y in terms of x 或者濕個 x in terms of y，係濕 x y in terms of t，因為個 curve C 係 parametric form 啊嘛，得唔得？嗯咁所以我哋如果將 x y in terms of t 塞落個 tangent 嗰度，就會寫到而家呢一條式。咁呢條式化簡嘅話咧，佢就會係一條 quadratic 嚟嘅。咁所以正常我哋可以 solve for 個 t，係咪先？嗯咁嗰啲 t 咧，當然就係 parameter 啦。咁 solve for t 嗰啲 parameter 代翻落去 x y 嗰度，其實就係條 tangent 同嗰個 curve C intersect 嘅位置。咁我哋會計到個 t 只會係負六嘅，冇第二個㗎啦，係咪啊？嗯咁而呢個負六熟口熟面嘅，頭先見過嘅，呢個 t 係負六，咪就係頭先 point P 嘅對應 parameter 咯，而冇第二個 t 咯喎，咁咪所以呢個 curve C 同嗰個 tangent 只會得一個相交點，就係 point P，咁就咪做到題目要求嗰樣嘢咯，就係佢哋唔會再 intersect again 咯，明唔明白嗯？OK，即係呢個係幾得意嘅，呢一條係幾得意嘅，O 唔 OK？嗱。呢度可以係咪？嗯嗱，其實時間差唔多啦。不過咧，我想 嗯 skip 下邊嗰兩題，反而同你好快講一講睇一睇啲implicit function，因為 implicit function 咧，其實你哋公開試都好中意出嘅。OK，嗱，其實就係點咧？其實咧 implicit function 嘅意思咧，即係佢唔可以 make y the subject in terms of x。好似而家咧，我 highlight 咗嗰一條已經係 x y 關係式。原來你唔可以揾到個 y in terms of x 嘅，咁呢一類我哋叫 implicit function，得唔得嗯？OK，咁而原來我哋仍然可以揾佢哋嘅，即係揾個 dy/dx 出嚟嘅。但係咧，問心就好容易會做錯嘅，因為好容易會做漏啊。嗱，咁正常呢一個步驟，平常我一向唔寫噶嘛，係咪？嚇，咁點解我會寫咧？咁梗係有原因嘅啦。好啦，即係不過我暫時寫嘅嘢咧，你係唔會覺得難明嘅嚇。嗱，你睇下難唔難明先？難唔難明？即係你係將佢哋分開晒。嗯係啦係啦，因為佢哋加減嚟嘅，就會分開晒佢哋咯。嗯平時都用開呢個 property 噶嘛，係咪啊？嗯好啦，咁所以左手邊嘅第一個係人都知係3x 二次啦。
嗯左手邊第二個係人都知加一啦，嗯係咪？好啦，嗯右手邊嗰個個個都知係零啦，得唔得？嗯個問題就係左手邊嘅第三同第四個，記住，竟然個答案係咁嘅，無啦啦再多咗個 DYDX 嘅。但係我又想問，你知唔知點解前邊會係呢兩嚿？嗱，嗯慢慢睇嗯啊，慢慢睇啊。嗯，前邊橙色嗰兩嚿知唔知點嚟？知嚇，冇啊個嚇，咁你 y 三次啊嘛，differentiate 咪次方拉落嚟，次方減一咪三 y square 咯，係咪啊？嗯咁但係原來我哋必定要乘翻個 dydx 俾佢嘅。其實我哋呢度係 chain rule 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未必有同你講過，其實我哋做 differentiate 咧，我哋其實係講 differentiate with respect to with respect to x 嘅，即係 ddx 啊，ddx。其實呢一個寫法，呢個意思係 differentiate the function with respect to x。你見到下邊係 dx 噶嘛？咁但係而家綠色框住嗰一個或者紫色框住嗰一個係 function of y 嚟嘅，佢唔係 function of x 嚟，咁所以必定會乘多個 dydx 喺後邊嘅。嗱，問心呢一個我會覺得你哋要明白未必咁容易，但係你要記咧就唔係咁難嘅，得唔得？總之你知道而家你係做緊 implicit function 嘅 differentiation，總之你 differentiate 緊嘅嗰個 term 係有 y 嘅咧，就必定要最尾乘多個 dydx 俾佢。而呢一條數咧，再做落去咧，其實我哋係就係抽 common factor，就類似 make dy/dx 嘅 subject 嘅，得唔得？嗯即係時間咁啱啱，而家呢個時間咁短啦。咁我最想你知道嘅就係一嚟咩叫 implicit function，二嚟就係少少你要注意啲乜，就係你 differentiate 個 function 如果係有 y 嘅話，你一定要乘翻個 dy/dx 喺尾。同埋譬如23咧，嗱唔講噶啦。咁不過原來我哋仍然係要用 product rule 嗰啲嘅。呢度我哋係要用 product rule 嘅。咁我哋喺 differentiate y square 嘅時間咧，你係要乘多個 dy/dx 落去嘅，得唔得？呢度你要慢慢習慣，好容易會漏咗嚇，好容易會唔記得，不過你要小心咯。